其實加拿大想同美國反台好耐嘅啦，美國佬咁多年嚟一直咁喺度喺經貿上收過加拿大。A provisional 75.8% tariff on Canadian。加拿大而家得兩個選擇嘅啫，一係就同我哋中國多啲合作，傾翻掂佢；一係你就隔山將菜籽油呢個出口市場就劃分俾印度佬同埋澳洲佢哋食。Producers are dealing with slim margins as they gear up to sell. Hello， 係 Nicholas。咁今日嚟講，我想講個 topic 就係關於一單國際新聞咧。嗱就係咁樣嘅，因為近幾年嘅全球關稅戰啦，甚至乎係經貿方面嘅各種單邊貿易主義同埋貿易保護主義啦，咁導致咗咧，咁就即係關於加拿大咧，過往一直以嚟咧都係出口啲菜籽油俾我哋中國嘅。咁而家歸單度就斷咗啦，因為多方因素，咁令到而家我哋中國嘅呢個龐大呢個菜籽油需求嘅呢個市場咧，就俾印度佬同埋澳洲去搶嘅。咁其實如果標題話齋咧，即係加拿大，你其實咁多年嚟，你都感受到嘅，你黐得美國咁埋，當然啦，為咗西方嗰個傳統意識形態個陣營。咁如果你撇開呢點嘅話，你單從一個國家與國家之間嘅經貿關係嘅話，其實你係好蝕張嘅。係你諗下，美國佬降咁多年一直收割你加拿大，你可能就唔出聲啦，或者忍啦。而家隔山，連我哋出口俾我哋中國嗰個咁龐大嘅菜籽油市場，你都要搣甩咗佢。其實而家你得兩個選擇嘅啫，一係就唔好話企我哋中國呢邊，起碼企中間。多啲同我哋中國建立一個對等友好嘅一個經貿合作，個市場揸翻喺手先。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就隔山俾印度佬同澳洲去搣咗噶啦。你關於呢個菜籽油嘅呢個市場係咁。另外一樣嘢就係最主要一樣嘢都係嗰點咧，係加拿大係時候要自己決策下啦。經貿方面你寧願同我哋中國多啲合作都好過繼續俾美國咁樣去割你韭菜啊，係咪先？所以多嘅就唔講啦。想縮減信息差嘅我同粉絲歡迎加入我個組織。呢期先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